我以前用咗好多時間想做自己人生嘅建築師，想量到好晒每一個角落，確保每一條柱都夠穩，可以撐住所有嘢。但當我望返轉頭，人生入面真正成就我嘅時刻，嗰啲重要嘅跳躍，我發現原來揸住張藍圖嗰個其實唔係我。我記得嗰陣自己好唔肯定，踏出嗰一步嘅時候，直情唔知腳下有冇地。而家我先睇到，原來上帝一早喺嗰度為我預備好地板。喺呢個地方，我哋好容易覺得一切都係靠自己嘅能力。但最近我喺度諗，原來我最叻嘅嘢，我思考嘅方式，我創作嘅能力，其實唔係真正屬於我。佢哋更似係一啲借俾我用住先嘅禮物。知道呢啲恩賜係來自他，令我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佢哋。唔再係一種要成功嘅壓力，而係好似有人送咗一件好珍貴、好靚嘅樂器俾你。你唔會想由得佢擺喺盒入面，你會想去彈奏佢，想聽下可以用佢創作出啲乜嘢音樂。我唔想再嘥力氣喺啲噪音上面，即係嗰啲批判或者負面嘅嘢。會踩低人嘅人，內心一定係帶住好多我哋睇唔到嘅傷痛，先會覺得要咁做。我寧願將注意力擺喺嗰啲卓越可愛嘅事上面，唔係因為我一定要咁做，而係可以發揮上帝交託俾我嘅嘢，本身就係一種榮幸。我真係好感恩有得去成長，亦都好感謝嗰種當我唔再試圖一個人撐起全世界嘅時候，先會感受到嘅平安。